OK， 咁睇下呢條題目啦。咁佢就俾咗個 sequence 我哋 ，OK， 俾埋個 first term， 咁然後叫我哋 prove 呢樣嘢嘅，第 n 個 term 係大過第 n 加1個 term， 咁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叫我哋證明佢係一個decreasing 嘅 sequence 啦。咁點樣 prove 咧？最簡單嘅方法或者係其中一個常用嘅方法咧，就係 mathematical induction， 數學歸納法。咁我哋一齊試下喎。首先啦，叻個 statement 先啦，叫P。我哋咁做一個數學歸納法嘅時候，我哋第一步係咩？就 check 個 base case， 即係當 n 等於1嘅時候 ，n 等於1嘅時候，咁A1 就等於3啦，咁 A2 咧就係等於等於2開方2嘅，咁開方2就大概1.4幾度啦，咁2開方2，咁當然都係細過3噶，咁就係細過3，咁所以咧A1 大過 A2。咁所以咧P1 is true， 咁呢個就係 base case 啦。跟住我哋就要做個 inductive 嘅 step， 即係 assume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嗰個 inductive 嘅 step 啦，就係嗰個假設 assume 呢個 statement 咧係對於某個正整數 k 係成立嘅，咁就會有呢條式，咁然後我就會有呢條式啦。咁第三步就係我哋要 base on 我哋個 assumption 底下咧，證明for n 係 k 加1都係正確嘅咁樣，個 Pn 呢個 statement 都係正確嘅咁樣 ，OK。咁換句話嚟講我哋就一定係要用到呢個嘢噶，呢個 inductive step 嘅嘢噶。咁點用咧？好簡單，你睇一次就明啦。嗱，根據個 inductive 嗰個 step 啦 ，A 我哋有呢個結論啦，係咪？咁可能又睇清楚啦。個 sequence 嗰條式係咁樣噶嘛，咁所以我哋做個動作 AK 加5，兩邊加5，照砌嘅其實 ，OK 呢個冇問題啊，我哋兩邊加個開方，咁好啦，你留心啲啦喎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嚿嘢，左手邊呢嚿嘢，咪就係 AK 加1咯，右手邊呢個係咩嚟㗎？右手邊呢嚿嘢，呢嚿嘢，咪就係 AK 加2。證明完啦，搞掂。所以 PK 加1 is also true。然後跟住我哋就可以 by mathematical induction 啦。Pn 呢個 statement 咧 is true。OK， 咁成個題目就係咁做啦。咁其實啲 step 個步驟都好 standard 嘅，咁你做幾次就會熟噶啦。